喂，喂，邊位啊？喂，係邊位？喂，你後面嘅喇叭閂咗佢先，如果唔係聽唔到你講嘢。喂，係啊，邊位？我啊，Angela 係咪啊？係啊。係。我聽你咦我都知道啦。每一次都有講自己名嘅困難嘅佢。係啊，咁講唔到自己名嗰就係 Angela。點啊 Angela？我諗到個我想要啲咩超能力啊！講嚟聽下，講嚟聽下。就係咧可以吸收人哋超能力嘅超能力。咦，非常好啊！就係咦頭先即係吸晒人哋嘅超能力。總之人哋有嘅。因為我乜人哋有啲嘢我都有啊。喂，人哋可以瞬間轉移啊，我有得，係咪先？喂，係啊，但係個問題，喂，個問題係咧，通街啲人都有超能力就冇問題。但係你邊度揾一個有超能力嘅人俾你吸咧，先係一個問題喎，阿妹。我知邊度有啊？邊處咧？呢度咯，你而家講緊呢度個個都有超能力噶啦，所以我吸晒佢哋咪有咯。吓？即係我哋冇音樂啊！如果有嘅話，即刻嗰度啲人全部都話自己有超能力。邊度啊？但係佢超能力咪即係我有晒佢啲超能力咯，瞬間自己又得啦。喂，你有冇識得啲朋友？你有冇？係先。Angela。咩先？你有冇識得啲朋友真係有超能力㗎？除咗我之外。我未聽過，我唔信咯，即係我覺得好似唔信啲好 supernatural 嗰啲嘢。咁你真係要信下啦，好平常嘅啫，超能力真係。唔係，我本身信信主嘅係咪你？係啊，我信天主教嘅。你係天主教嘅？咁嘢。哦。咁唔怪得。咁唔怪得啊，唔怪得知啊。咪繼續信啦你，天主教好啊。哇！你好鄙視先。冇，我叫你繼續信喎，仲話鄙視，哇！你唔好屈我先得㗎，Angela啦。聽你啲口吻啫，聽你話好似好鄙視。點會咧？我哋都公開講嘅。我邊度夠膽咁做咧？係啊。係咪先？天主教咁多人喎，大佬。咁淨係擲住你都擲死你啦。係啊，即係唔係人有宗教信仰係好嘅，即係起碼有寄託啊，係好事嚟嘅，真係嘅。係。喂，咁樣就話冇聲添。冇聲啊！咁你不如得閒你嚟跟你翻教會係咪？坐。跟你翻教會係嘛？喂，真係啊！我有時間真係會去啊，可惜冇。咁你要去天主教定去基督教嗰啲？冇所謂啦，邊個邀請我咪去邊咯。有時間嘅話我就去啊，真係。係喎，但係天主教同基督教爭好遠嘅喎。我知啊。我有時間再去分咯。再去研究。咁你都需要幾多時間下喎？咁冇辦法㗎，真係有啲嘢係要投入時間先得㗎嘛。係咯。Angela，你有冇定期返教會啊？都有嘅，不過係天主教、基督教。以前試過返，因為我以前個男朋友係基督教，所以去咗基督教，但係而家散咗去返天主教。我本身天主教徒嚟。哦，咁樣，咁唔緊要，咪揾翻個天主教嘅男朋友咯。我去教會唔係因為想識男朋友。唔係，我明順便啫，唔係講個目的，個目的梗係侍奉主啦。我個男朋友唔係喺教會度識嘅。哦，唔緊要，唔重要。係咯，所以邊度識都唔重要。即係唔好成日覺得教會係一個異性嘅地方。冇人咁講，冇人順便啊 ，Angela， 順便啊，我話唔係特登，順便。因為通常咧有宗教信仰嘅人都會想揾翻一個有宗教信仰嘅伴侶嘅。大家要有共同嘅宗教信仰啦。Angela， 你陰唔到我㗎。我陰你，我點講陰你啊，師傅？好啊！你嗰日仲教咗咁多嘢係咪先？哇，唔好咁講，千祈唔好，人哋以為我點樣教你嘢。哇！你係咪嗰啲茅山術？嗰啲9次轉運嗰啲教嘢係嘛？咩啊？你教我點樣去嘟啊嘛？咁哇！嘟喎！係咩啊？哇！唔係個個都叻㗎，話你聽，唔係個個都教到下人啊，係咪先？到底嘟係乜嘢咧？希望你哋個電台越嚟越做得好啦。多謝。梗係啦，
係㗎啦呢個。我係你個忠實擁躉嚟㗎。係嘛？我都係我個躉嚟嘅，係。多謝你電話 Angela， 得閒再打嚟傾偈啦，我哋。OK，thank you，拜拜。到底咩係？